Hello，大家好。今日咧，我哋咧就會講下 WhatsApp 啦。咁啊，WhatsApp 裏邊有好多嘅功能咧，基本嘅功能咧，你一定要用啦，一定要知啦。咁啊，變咗咧，你個電話會有保護性啊，或者你個電話會冇人俾人 hack 咗啊，或者你啲空間咧都唔會無啦啦冇咗嘅。OK，咁我而家咧就會去教你點樣去做。咁咧變咗咧你就安全啲啦。咁啊，記住開晒呢啲咁嘅功能嘅話咧，咁你就會 OK 噶啦。OK，咁我哋而家就開始啲。咁我哋咧而家咧就保護你個 WhatsApp 先啦。咁其實保護 WhatsApp 咧係好重要嘅，因為好多人咧都要俾人 hack 咗嘅。咁我哋第一步咧就去設定先啦。咁去咗設定之後嘅話，去到呢一度咧有個叫做咧私人嘅，即係保護性嘅。咁去到呢度下邊咧，最下邊有一個叫做咧係指模上鎖。咁你一撳咗呢個之後咧，你係可以 set 翻你個指模擺喺個電話裏邊嘅 ，OK？ 咁啊擺咗你個電話裏邊之後嘅話，每一次你一出翻去嘅話咧，你入翻去 WhatsApp 嘅話咧，佢就問你可唔可以用你指模，咁你撳一撳佢嘅話咧，咁呢個指模咧入咗去噶啦，咁你變咗咧就可以入去 WhatsApp 裏邊。咁但係咧，如果你冇指模嘅話咧，就變咗咧就個人咧都可以拎到你嘅 WhatsApp 嘅。咁啊，第二步就係話咧，如果你真係要安全啲嘅話咧，你係可以出到去啦。咁啊，去你嗰個賬戶咯喎，你呢度咧有一個叫做咧雙重認證，咁入咗去呢度之後嘅話咧，你就逐步去做啦，打翻你啲 PIN number，OK，佢要 verify 你噶嘛，咁啊打兩次 PIN number， 打兩次你個 email， 因為咧你每一次一出咗去之後嘅話，你入翻嚟嘅話咧，咁咧佢呢一個咧佢會問翻你嗰個認證碼啦，咁你擺翻認證碼入去之後嘅話咧，咁你就可以繼續用翻你個 WhatsApp 嘅。咁呢一個咧係雙重保護性嘅 ，OK？ 如果你覺得手指模已經係 enough 嘅話咧，咁你其實咧係可以齋用手指模已經搞掂嘅 ，OK？ 咁如果你真係想好即係想保護下你自己嘅 WhatsApp 啊，唔好俾人 hack 嘅話咧，你可以做埋呢一步。咁呢一步咧其實係保護你嘅。咁啊，第三樣嘢咧就係空間啦。咁啊，好多人咧即係個電話開始就夠啦。咁一夠之後咧，我係見過有啲客咧，佢嗰個 WhatsApp 裏邊咧嗰個 storage 咧係去到成20G 嘅，因為佢好多相喺裏邊啦，好多短片喺裏邊，儲埋咧差唔多成有20G喺裏邊嘅。咁我哋咧點樣可以 double check 下你嗰啲相啊同埋片有冇 duplicate 過啊，即係有冇重複過啊，有冇啲嘢係可以 delete 啊？其實咧，如果你入去呢個設定裏邊咧，有個叫做咧空間啦，儲存空間。咁你入咗去之後嘅話咧，你喺呢個上邊咧管理儲存空間之後嘅話，你係可以睇得到咧，你而家咧用咗幾多位嘅。咁呢個電話又有幾多位嘅。咁咧同埋咧，佢有樣嘢好咧，就可以話埋俾你聽，就係話佢嗰啲大嘅 file 啊，大約嗰啲大 file 嘅話咧，佢會擺晒喺呢個中間裏邊嘅。咁咧變咗咧，你就可以睇一睇啦。喂，其實我真係可唔可以 delete 呢啲咁嘅嘢咧？咁你咪逐個去睇咯。咁有時你會見到啦，哇！我有啲係真係重複嘅喎。咁啊呢個每一個都16個 megabyte 喎。咁你變咗你儲下咁咪好多咯。咁啊有時你一條片你會 send 俾好多個人噶嘛。咁啊 WhatsApp 咧就真係咧全部啲嘢咧全部幫你 send 好晒。你 send 俾4個人嘅話咧，咁又有4條片嘅。咁你會見到我而家有4條片嘅話咧，咁你真係要 delete 啦。OK？咁啊呢啲咧就係好多人都唔係好清楚，原來咧每一次你 send 一條片咧都會儲一個 file 喺裏邊嘅。咁你 send 俾10個人就10個片啦。OK？咁呢個你要睇住去做啦。咁啊同埋第4樣嘢咧就係你個備份啦。咁啊好多人咧個通話有啲下真係嘅，成4年5年。完全冇備份過嘅，咁啊變咗啲嘢咧就開始唔見啦。因為咧 WhatsApp 咧 Google 咧佢係備份得幾個唔知有個限期嘅，咁有時咧備份到咧一半咧就備份唔到噶啦。咁呢個你要注意啦。咁我哋不如就去通話先啦，對話啦。咁啊入咗對話之後有一個叫對話備份。咁我哋入咗對話備份之後咧，你就可以 check 一 check 啦。如果你係 Google 嘅，你一定要睇到你個 Google 嘅 Gmail 裏邊。第二個咧，你要備份係咪睇下係咪每一日咯？咁如果你係每一日嘅話咧，咁就 OK 啦。咁啊第3樣嘢咧，你要睇下咯。呢個備份你最後一次備份係幾時咯？咁而家我呢個咧就凌晨3點56分，咁即係 OK 啦，即係琴晚嘅。咁啊睇埋個 size 633個 megabyte，咁變咗咧我就 OK 啦，冇問題啦。咁我如果一轉新電話嘅話咧，咁我就唔會冇咗啲嘢嘅。
喺下邊呢一度咧有個叫做包括影片，咁如果你連影片都想備份埋嘅話咧，都 OK 嘅，冇問題嘅。但係如果你之前冇做過，今日開始做啦，你睇完我條片之後，你今日開始做嘅話咧，記住咧呢個咧係會用多少少時間去做嘅 ，OK？ 咁記住咧呢一個咧，你睇呢個備份咧，記住係每一日，唔係每個月或者每個星期嘅 ，OK？ 咁呢度咧你要記住呢樣嘢啦。咁最後一樣嘢咧，就係你個通話係可以自動 delete 嘅 ，OK？ 咁有啲嘢咧，你係如果你私人嘅嘢嘅話咧，你想擺喺度，咁因為譬如話我同你傾緊偈嘅，咁但係之後咧，我想呢個嘅 message 嘅話咧，我想自動 delete 嘅，咁其實你係做得到嘅，但係咧你係可以每一個自己去做嘅，唔係全部都做得晒嘅。咁咧你其實咧係可以咧去呢個3點啦，咁呢度有個叫做咧自動嘅喎，可以自動自己 delete 嗰個信息嘅。咁一入到去之後嘅話咧，你係可以24小時、7天或者90日嘅。咁咧90日之後嘅話咧，你嗰個 message 就自動 delete 㗎啦。咁你有時啲嘢咧，你根本係唔使留喺裏邊嘅。咁你唔使留裏邊嘅話，你咪等佢 WhatsApp 幫你 delete 咯。咁你第時你做備份嘅話，咪慳好多時間，慳好多位咯。但係如果你諗下，你如果逐個去做嘅話，delete 嘅話，咁咪變咗好嘥時間咯。咁但係而家 WhatsApp 裏邊咧係可以做到一 part 咧，係每一個如果你譬如話我要呢一個嘅，有幾個人我真係想自己 delete，我唔想佢日日咁樣喺度嘅話咧，咁你咪變咗佢幫你 delete 咯。咁你變咗咧呢個就係最安全最快嘅 ，OK？ 咁希望呢5步咧係最簡單最方便，但係為咗你嗰個 WhatsApp 嚟講嘅話咧係好安全嘅，而且咧呢啲咧其實好簡單，我覺得你哋應該要去做咯 ，OK？ 咁多謝大家收睇啦，下一集就見你，拜拜。